Hello，呢部片係玩呢個烏博士嘅呢個魷魚遊戲啊，個教學同埋睇下呢個做警衛唔係守衛同埋呢個玩家嘅全過程。換個伺服器先 ，OK 啊。然後我就直接剪咗呢段咯，跳去遊戲玩 ，OK 啊。然後先嚟展示呢個普通嘅呢個玩家嘅呢個全過程，同埋啲通關技巧。然後講一下就係，如果要賺錢，仲係推薦做嗰個守衛。佢裏邊個辦公室有好多夾公仔機，可以夾完或者打機賺錢。然後呢關就好簡單啦，就唔好理嗰啲怪人咁近。冇嘢，調轉一下，返咗嚟，然後成功嘅有個好心人幫我呢個紫色衫嘅呢個。佢應該係嗰啲喺度救人嘅，即係幫助嗰啲受傷嘅人。佢有工人啊，係個屍體嚟嘅。做乜嘢佢？癲咗，呢個人癲咗。
死咗未？呢個未死呢個，未死呢個。好，醫生救人。醫生呢個醫生救人。救呢個人，救人嘅係好心人啊！哎呦，殺一大堆人！第二個糖餅，畫糖餅，就係用把針刮佢嗰個，然後呢個好簡單嘅。掛機嚟，掛機。嗰兩個守衞明明就顯示有啦，佢哋偷懶啦喺嗰個遊戲廳嗰個，嗰啲可以賺錢嘅遊戲啊，喺度玩。輕鬆的。我隔離個位係唔知想點，想入鏡啊！OK 啊！哎呀，免費繃帶，繃帶免費嘅。999買咗節能標籤，哎呦999，簡單死人啊！哎呦，好博士。easy 啊！神秘迷你遊戲啊！哎呦！呢個係練嗰個，你可以喺旋轉木馬整人嗰啲類似。哎呦，呢個
個需要教一下獨家嘅呢個躲藏地方啊，但係好常見啊！哎呦〜哎呦，都大，推到了，被死機了。OK，建議嘅點位有床下最底或者係第距離呢個頂樓有2層嘅中間，冇乜人會查，然之後仲有機會睇到。哎呀！佢哋唔打交，哎呀打交，有人死啊！打交。然後我直接挑戰到最後10秒，不歸。OK。全部人，哎呦！最後3、4秒，然後警衛會，仲打人嘅，佢哋仲打人嘅，我記得。我報個警衛係，嗰啲係人係可以射佢，但係佢哋射唔到㗎，啲人會死啊！要換教啊！俾人打死啊！警衛唔見啦！警衛快走！有槍啊！我博士餅乾。唔知道會唔會死啊？推薦做殺手，呢個殺手遇到嗰啲人比較容易去潛回落去，即係殺人容易啲。想匿埋俾人隨便刺2下，一趴地下，全部人圍住你咁樣死掉。No. Yeah.而且而家有24個，遇到人機率大啲啊！
哎呦，呢個唔係同我合照嘅小姐。然後呢個一開始幫嘅，佢都係殺手，所以我殺唔到佢啊！我冇殺佢。12個。哎呦！邊有咁樣？哪有這樣子的？直接推出。喂，哎！OK 啦，OK。唔拍呢個咩玩家啦，我要玩這個遊戲了。我要做守衛，要做守衛，做守衛。直接跳轉到嗰個遊戲啊！OK 啊，我呢度有嘅。咁冇啦。再拍多次呢個神秘嘅被詛咒嘅呢個玩家，每次都死啊！哎呦，我仲用咗啲錢，然之後我冇。咁我應該我有傳落嚟。我下個可以用，然之後我都唔會拍中場，我只會拍遊戲畫面。OK 啊，成功當上守衛。啱啱玩到好但無端端嗰個有個傻嘅一個人。無端端唔係用個咩雪球炮嘅死喎，然後仲係俾佢射死啊，同第一個一樣。睇住你邊最多人。
肯定有一兩個犯規啊！有都射唔到，嗱呢關嘅射死人嘅話就可以賺錢。哎呀！呢個好難瞄準嘅。都唔知嗰啲人點樣試。佢死咗，俾人害死咗。最賺錢嘅。最高可以賺2300萬。而家好似喺度等第2個回合，佢哋玩埋嗰個 game， 有第2賺錢，有媽咪。做呢個幸運方塊，
整嘅獎勵，佢會計錢同埋中踩死呢個嘢都會有錢。哎呀！要出場。咁樣都應該每次都係呢個死。都唔好玩咁潮，虧晒錢嘅。
呢個就係今日呢部片嘅，然後如果覺得呢部片有幫助到你嘅話，你可以撳個嗰個心，嗰個愛心，或者撳下訂閱，虧咗229萬啦！俾玩家打死啊！唔知升級要2.5B 唔知點樣賺咁多錢啊！